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就嚟到細 B 仔呢個 B 仔盤。咁呢度係邊度嚟咧？咁啊，我喺倫敦翻咗嚟啦，我就之前就去咗睇倫敦嗰度睇咗兩個 department 啦，apartment 啦，睇咗兩間 apartment 啦。咁就跟住都去咗北少少嘅位咧，就喺 CM 啊個區好似係。咁啊，睇咗一間大屋咁樣，都大嘅間屋真係，雖然話四房，但係裏邊真係迷宮咁樣。咁啊，拍唔到片啦，因為業主喺度啊嘛，佢話唔方便，咁就冇拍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嚟到喺 Liverpool 啦。咁呢個 Liverpool 嘅盤咧，我自己好似係第一次過嚟嘅，係。咁啊，都 OK 啊！一家喺度起緊啦，不停喺度起緊出嚟啦。咁今日咧，呢一度就為咗難整嘢喺個門口度，咁啊冇得泊車啊，個泊車要泊埋一邊啊。係啊。咁啊，呢間獨立屋都唔錯喎，有停車場，即係有個車房喺入邊啦。咁個車房唔算好大，但係夠用啦，我覺得夠用我嚟擺嘢。咁啊，亦都而家即係電車啦，咁啊，所以好多時都會有啦，叉電器咁樣。咁啊，外牆咧其實又都唔差喎，我覺得，即係好少位需要作修補啦。咁啊，當然有一啲白話啊，咁啊喺度都有嘅，咁啊少少呢啲咁樣嘅嘢啦，係啦，咁都好輕微嘅，成個都真係。咁啊，草地花園唔係好大，但係絕對夠晒用啦。因為咁大片草，你睇下今日個天幾勁。因為咧呢幾日咧呢個禮拜啊，真係好唔英國啊呢度。因為可能有細熱浪仔啊，唔知係咪叫熱浪仔啊？最近都冇乜點睇呢度個新聞，冇留意到本地新聞，即係天氣報告咧係點樣稱呼佢。咁啊，我自己覺得就輕輕熱浪啦，因為倫敦之前話29度，我諗而家呢個咁嘅天咧都25、26都有㗎啦，所以整體好唔英國嚇，少見嘅，可能係夏天嚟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入一入去間屋度睇下先啦。咁呢間屋咧，即係都好 Berry 啦。咁啊，手工就咁立下眼睇，係似乎係幾好嘅。咁但係有啲內裏嘅嘢咧，即係好似呢部咁嘅洗衣機咧，初頭爭啲俾佢陰咗，因為一打開個櫃咧，哇，見到條喉咁樣嘅喎。望真啲啊，當然我冇開機啦嚇。因為之前有經驗啊，中伏嘅經驗，望真啲條來水都冇駁喎，咁啊嘗試下幫佢駁啦。其實咧，當我揾到個水位嘅時候咧，已經係一件冇可能嘅事。你睇下個水位向下嘅喎，咁你屈入去啦，我扭到入去啊，呢度都接晒，咁咧。可能嗰個安裝師傅咧有着我嘅同一個諗法，同一個見解，所以與其咁裝，不如唔裝。我只能夠講多謝佢。如果唔係，我又中伏。咁啊，今日幾好啊！呢個內循環啊，堅內循環咯。呢個頭先喺出邊就試咗啦，唔錯嘅。咁點解我仲要話佢有啲手工上嘅問題咧？咁咧，等我揾部機先。係啦，揾到啦，揾到部紅外線IR啦。咁好多時都會發生嘅。咁其實就呢埲牆後邊啦，咁啊冇乜特別啦，抹白爛晒一幅牆啦。咁但係佢後邊其實係電箱同埋 gas 喉啦。咁喺呢度見到咧，藍咗一笪嘅喎。
即係而家貼紙位呢個位咧係藍咗一笪。咁佢唔係漏水喎，雖然攞部機度埋佢咧係響嘅。係響嘅，咁但係咧揾咗個度物wall detector去咧，佢係裏邊係有條批喺度嘅。咁如果背脊係 gas 批咁，即係絕對有理由懷疑呢一條就係 gas 喉啦。咁啊好近嘅咋，應該我諗1cm 到嘅啫。咁所以呢個有啲危險咯，同埋佢咪應該要包佢呢條喉。咁另外咧，好多時新樓都有機會地腳線咧都係會濕嘅，咁都見慣不怪嘅。咁但係咧，窗毛喎呢度，窗毛今日咪好濕咧？唔算十分好濕，但係都係濕，都濕到開始出毛啦。咁會唔會生菇咧？就真係唔知啦。咁呢一個位係咁啦，咁啊去到地下即係嘅洗手間呢度都係咁喎，即係同着一邊喎。嗱，你見到呢度直頭係有毛菌喺度㗎，黑色嘅毛菌嚟㗎。咁如果踱部機入去咧，呢一個位咧，佢叫到癲啦！咁啊濕少少，我覺得好多時都係因為明啦嚇，你懂得啦，因為佢都唔理乾定濕就拍咗落去先咁啊，安裝完成最緊要啊嘛，係咪？咁咪有呢個後果咯，照上色照上油，慢慢等佢乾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希望唔係我呢種諗法啦嚇，咁啊佢真係會乾就搞掂啦，唔好再有菌啦。咁我哋而家上樓上，咁啊頭先上咗去啦，個 loft 咧，因為有個太陽能板咧，其實都幾好喎。因為有太陽能板咧，通常就會有個座喺度啦，俾你擒上去，即係企喺度維修啦，同埋會有燈嘅。咁上面都 OK，冇乜特別太大嘅問題。咁嚟到主人房，其實呢個主人房都幾 OK 啊嚇，不過咧佢鋪落嚟就好似唔係好 OK 嘅，因為咧嗱就咁睇一個位係唔平嘅，咁啊大少少啦，即係呢個成個範圍都有唔同程度嘅唔平啦，爭幾個 mm 咁樣啦，跟住呢度窗咧，冇咗嘅個 lock 咧喺入邊。但係咧，佢係收咗入去之後咧，唔識彈翻出嚟，所以 lock 咗。咁啊，呢啲都係安裝師傅整完啊冇理啦，係嘛？所以先有呢啲問題啦。咁啊，浴室都還好啊。最出名嗰啲膠邊似乎冇問題啦，試咗亦都今次呢度冇漏水。浴室咧，因為佢下邊棘住咗，我費事戒爛佢啲玻璃膠啊，咁啊照開咗一半。咁啊不幸地就喺佢大漏水就冇嘅，但係咧嗰個overflow 咧就有少少問題啦。overflow 你見到呢個位咧有少少水漬喺度啦。即係呢個位有啲水漬喺度，咁咪 overflow 流出嚟嘅。咁啊，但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當然冇漏水啊，贏咗大半啦。係啊。咁啊，其餘啲房都冇乜嘢啦，都係輕微油漆啦。我覺得就咁啊，嗰啲油漆好多時不如即係直接。因為搬入嚟咧更加多容易花，不如一次過搞啦。係啊，咁啲門都唔錯啊，除咗呢度嚇，頂住啦。
差唔多。咁呢個係第三間房，咁第三間房都單人房 OK 啊 ，OK 好用啊，單人房唔錯。咁啊，今日都差唔多啦，要撤退啦。咁啊，我哋參觀完呢一個利物浦啊三房，咁當然我唔會慶祝利物浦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利物浦最近攞咗英超冠軍啊嘛，我絕對唔會慶祝嘅，係冇必要慶祝嘅。咁啊，下次去開邊度再工作嘅分享，再分享下啦。咁啊，今次 Berry 啊 OK 啦，冇漏水，我覺得都係好正㗎啦。其實已經嚇，即係已經係一大功績啊！喺樓下冇發現漏水住，咁啲膠邊即係冇罅都係一個少見嘅狀況咁啊，係啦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傾下講下有啲咩分享。咁啊，呢度大家都見到啦，哎呀，棘住添。其實呢度仲有好多起緊啦。呢個利物浦區你啱唔啱？有啲咩留言俾我哋啦，拜拜。